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最新一集嘅環保 Lover 會客室。咁咧都好耐冇同大家喺呢度傾過偈啦。咁點解今日會特別有一集新嘅環保 Lover 出現呢？咁其實咧就係咧，我而家其實就嚟咗呢一個阿布扎比啦。中文係咩啊？阿布扎比。阿布扎比喎，去到山長水遠咁遠，竟然咧就俾我撞到咧。香港嚟嘅 Ferko 咁所以就我嚟埋佢個工廠添啦，咁所以就同佢傾下偈啦，咁同大家介紹下究竟佢喺呢度咁遠做緊啲乜嘢咁樣咯，咁歡迎 Ferko。Thank you Kitty，Thank you Kitty， 我追咗呢個 podcast 好開心，終於可以係做呢個嘉賓啊！唔好咁講，咁都係真係有呢一個呢個點講機緣巧合，因為就咁啱離開呢個 IUCN 呢個 World Conservation Congress， 跟住之後同埋就係知道原來你又係阿布達比，咁所以就特登約有一日咁就嚟同你做個訪問咯。咁就事不宜遲啦，不如你講下究竟呢啲咩嚟啊？究竟你喺呢度做緊啲乜嘢啊？好，咁就可能講翻少少我喺香港嗰時嘅背景啦。我自己喺香港土生土長啦，咁係因為喺2014年一次機緣巧合之下，親眼睇到喺白沙灣嗰邊嘅喺海峽灣嗰邊嘅珊瑚群落係真係由有變冇，只係2個月之間嘅事。咁由嗰陣時開始，我就一路都係研究珊瑚復育呢個 topic，咁都做咗10年啦。咁嗰陣時其實一開始由喺中大 undergrad 到去到港大，咁成個 PhD 嘅 thesis 就係圍繞住珊瑚復育呢件事。究竟有啲咩係我哋可以做到？究竟喺一個保育嘅角度上有啲乜嘢嘅 science 其實可以 deploy 到？咁嗰陣時由 population genetics 去到 physiology， 去到其中一個 chapter， 我覺得好有趣嘅就係其實用3D 打印嘅珊瑚礁盤，去令到珊瑚復育呢事更加有效率。咁其實當時就係喺港大嘅一個時間啦，咁就另外有3位嘅co-inventor 都係喺港大度出嚟嘅，咁就一齊結合咗一個 marine science、computer design、architecture 嘅 expertise， 就係創造咗一個3D 打印嘅珊瑚礁盤，亦都係我哋今日 Archireef 一個好 signature 嘅一個 product。全球係咪就係得你一個做呢個 technology 啊？當時應該係都有成4-5年前啦，5年前左右。咁當時我哋係第一個用3D 打印陶泥去用於珊瑚復育。咁但係亦都好樂見就係都見到越嚟越多嘅人咧，見到呢個隨住技術上嘅成熟啦，都見到越嚟越多嘅人都喺世界唔同各地都嘗試緊呢個 approach。係咯，呢個陶泥係即係咁啲泥係邊度嚟啊？你可唔可以再講多啲啊？呢個陶泥咧，其實就係一個絕對係 sustainable 咁去 source 到翻嚟嘅泥啦。咁其實基本上只要係做到，我哋嘅要求咧就會係必須要係好純正嘅赤陶土。咁點解又係赤陶土咧？就係其實都唔係我哋嘅 expertise 嚟嘅，只不過係 marine scientists 其實係已經用咗赤陶土超過幾十年，一路都係用赤陶土去做一個珊瑚 BB 嘅研究。咁點解會咁樣揀咧？就係譬如佢哋會將一啲赤陶土嘅slate 啦，擺落水底，咁就可以吸引到珊瑚 BB 係生存咗上嚟。咁所以其實亦都係因為呢一個叫傳承落嚟嘅 knowledge 啦，我哋就去諗到，咁其實如果可以結合陶泥，而且係做到3D 打印，而做到嗰個結構係essentially 係可以做到一個好似珊瑚嘅根部咁樣，咁其實就可以幫佢哋喺一啲 degrade 嘅沙泥水底度咧，可以 stabilize 佢哋，亦都可以做到一個重新嘅復育嘅效果。即係通常啲珊瑚佢哋係即係好要生長得好慢噶嘛，咁但係同埋就係好容易會飄走咗啦。咁所以你呢個技術就係你頭先話咩啊？可以紮根。係啦，係啊。其實嗰個 idea 就真係好似我哋想令到珊瑚可以好似樹咁樣，可以紮根喺一個佢哋適合生長嘅 habitat。咁譬如以香港為例啦，我哋好多嘅地方其實以往係有珊瑚，但係最後變咗沙地，而變成沙地之後，其實珊瑚就好難去重新 recover 翻，因為根本冇一個適合嘅 substrate。咁所以其實我哋嗰個 idea 都好簡單嘅，就係咁如果我哋可以重新裝修過呢個水底，令到呢個水底變得適合珊瑚生長，幫佢哋紮根喺呢度，咁其實已經可以做到一個修復嘅一個第一步。即係呢一個係一個5星級嘅酒店俾珊瑚 BB。我哋等緊佢哋喺 Google rating。但係全球都有好多喺個海洋嗰度，係咪？我哋而家由其實5年前喺香港開始啦，咁我哋其實而家嘅項目已經喺沙特阿拉伯同埋阿聯酋以及新加坡都落咗地嘅。新加坡都有。香港好中意跟新加坡㗎嘛？調翻轉。
睇你講咩 topic 啦。我哋今次就喺香港開始，咁新加坡就係隨後咯。係咯，咁其實你呢個 project 咧，有冇諗過一啲氣候變化會帶嚟嘅影響，又或者係你可以點樣幫助到氣候變化咧？我諗呢個亦都係一個珊瑚保育界別入面好大嘅 dilemma，就係呢個其實唔係一個 silver lining，亦都唔係話我哋今日有呢個 product，我哋就可以唔需要你 climate change。我諗 the fact that 我哋今日有呢個條件去講 restoration，其實就係在於我哋 climate change 仍然係被 mitigate 到。咁當然而家你話好現實嗰句睇翻啲數字，都未必話真係非常樂觀。咁其中一個 approach 我哋都唔可以話唔樂觀，我哋就今日真係乜都唔做啦。咁所以其實今日又係好多嘅 restoration efforts 都有擺到，就係究竟我哋睇晒成個地區嘅habitat analysis， 究竟係乜嘢地方其實係真係叫做我哋所謂嘅 hope spots，而呢一啲地方究竟喺未來政策上保護其實有冇做到保護，甚至乎咧有啲地方就會係將一啲珊瑚由一個淺水區帶去深水嘅地方，甚至乎係搬離赤道嘅都有，譬如澳洲其實做緊。咁所以我哋喺我哋嘅 operation 入面咧，就至少會做到我哋見到都有個 tendency 就係喺淺水區嘅珊瑚其實喺深水啲嘅地方會生長得比較好，雖然會比較慢咁，但係至少佢哋喺一個 bleaching 度咧，佢係乜有呢個 higher survivorship， 佢嘅存活率會比較高。呢一個基礎之上咧，我哋其實都會做到呢個 assisted migration 嘅作用嘅。因為其實係即係而家越嚟越熱啊嘛，我都聽到咧，譬如喺本身喺赤道嘅魚啦，其實而家都有可能喺一啲亞熱帶都會揾到。咁所以其實如果係咁嘅話，即係啲珊瑚有可能會即係佢哋又要移上啲啊，或者移落啲咁樣噶咯。係，其實澳洲亦都做緊呢一件事。咁你見成個大堡礁其實佢嘅北邊就比較係近赤道啦。咁所以其實佢哋有一個真係帶住珊瑚坐飛機去到搬離開赤道，就係希望佢哋可以叫做，因為珊瑚其實會冇腳走，佢冇辦法游去另一個區域，真係要靠佢自己 migrate 落去，係需要幾個 generation 嘅事。咁究竟我哋嘅intervention 可唔可以幫佢 catch up 到呢個時候？咁呢一個都係有 scientist 喺度做緊一啲 exercise 嘅。咁即係譬如而家咧好 hit 啊嘛，咪話有啲遊客佢哋會唔識游水或者係點樣啦，喺香港旅遊嘅時候就踩到啲珊瑚。咁其實佢哋呢一個動作咧，會唔會係話一踩跟住之後其實就係即係嗰度其實都生咗幾廿年㗎啦，咁樣即係要好耐先生到。絕對係會有影響嘅。咁即係其實我諗由珊瑚保育同埋係叫做 ecotourism 嘅角度出發，就係第一步其實你首先要認識你去到呢一個地方，你會遇見啲乜嘢。起碼你要知道嗰嚿究竟係石頭定係究竟佢係一個珊瑚嚟嘅。咁起碼你知道有啲咩係踩得，有啲乜嘢係唔踩得。咁你話香港嚟講，其實更加難能可貴啦。我見到一個可能得1米嘅珊瑚，其實已經幾百歲㗎啦。係因為珊瑚其實佢真係生長得好慢好慢，咁所以我哋可能真係唔小心無心嘅一腳，其實真係可以喺一個自然生態入面，佢哋真係需要時間，真係可以係講緊幾年嘅時間先至會修復到。咁就好啦，轉下話題啦。咁嗱，而家我哋嚟到呢個阿布達比喎，點解會係阿布達比咧？係咯，咁可能銜接翻我哋啱先講到話，讀緊大學啦，點解突然間就跳咗出嚟咧？係咯。我覺得當時其實係 Year 3，咁我哋揾到呢一個 product，咁做研究員好得意，我哋嘅 life cycle 咧就係揾到問題、解決問題、公開我哋嘅成果 next，咁其實就係一個咁樣嘅 cycle。咁當時我哋呢一個3D 打印嘅珊瑚礁盤就去到叫做尾聲啦，其實我哋已經 publish 咗 data， 我哋一路都有繼續做呢個部分。咁但係我當時究竟 ready 唔 ready 去 move on 去下一個 topic 咧？我發覺我唔 ready。諗翻我一開始點解我會做研究，坐咗有10年，我10年唔係為咗不斷去 publish paper，當然好緊要。咁但係我發覺我可能自己志不在此，咁所以當時就覺得，呢一度其實有一個 solution， 有一個 nature-based solution，其實係可以去 include 到一個社會上唔同各界嘅人士，無論係 private sector 定係 government。其實都可以拆出一分力，咁所以當時係喺一個冇乜選擇嘅情況之下，咁就嘗試咗，會唔會係 environmental enterprise、nature tech 可唔可以去變成一個 gap，去 bridge 咗一個 gap？跟住就成功咗啦。我仲嘗試緊，但係都好成功喎。其實
即係可以喺香港衝出國際，咁又即係有呢啲注資啊、投資啊喺你個項目嗰度。係當時好好彩嘅就係我哋一嚟啦個項目啦，當時都仲係 Covid 嘅時間，咁我哋就有 World Economic Forum 啊、CNN、Bloomberg、Forbes 其實都俾咗好多嘅 feature 我哋，咁而當時因為有呢個咁樣嘅 exposure 啦，咁亦都順利得到國家主權基金嘅青睞，咁我哋當時就收到 Abu Dhabi 國家主權基金 ADQ 嘅一個新出嘅橄欖枝。咁亦都因為呢一個機緣巧合之下啦，叫做 explore 咗究竟阿聯酋甚至乎以 Abu Dhabi 作為一個我哋跳出海外嘅 springboard 係有冇咁樣嘅 potential 咧？咁我哋當時係2022年年初，我哋嚟咗一次考察之後，咁最後都決定，咦，其實呢一度係真係有 potential，唔單止係我哋見到我哋嘅 product 或者我哋嘅 solution，我哋嘅 expertise 喺當地呢度係有個應用嘅需求，而且亦都見到阿聯酋作為一個 regional 嘅 leader，其實你係可以令到我哋跳出去到另一個高度。咁所以我哋大概3年前就將我哋嘅 operational headquarter 咧就嚟咗呢邊阿布達比啦。咁之後個未來嘅走勢會唔會再擴充你嘅版圖去多啲唔同嘅地區啊？我哋喺呢度其實 operate 咗大概3年啦，咁亦都見到其實尤其係我哋講 nature-based solution 定係講緊 nature biodiversity，我哋見到呢一個 market 係絕對係一個 shift 緊，而我哋見到喺中東地區，尤其係喺阿聯酋同埋沙特阿拉伯，佢哋係落地嘅速度係非常之快，亦都係其中一個點解我哋會當時選擇過嚟阿聯酋嘅原因，就係我哋見到 public-private partnership。真係落地嘅應用係好個 synergy 好強，咁所以我哋由3年前喺呢度落咗地之後，其實我哋今年咧亦都叫做再 expand 咗去新加坡同埋沙特阿拉伯嘅。咁你覺得喺呢度做生意同喺香港做生意最大嘅分別係啲乜嘢咧？好多喎！如果你話營商環境上咧，我覺得香港係一個好成熟嘅營商環境，所以變咗好多嘢係已經搞掂晒，1、2、3就得嘭嘭聲。落到嚟咧，我覺得阿聯酋為例啦，其實都係3年前先至正式開始，大概3-4年前啦，先至正式開始有一個100% foreign ownership， 100% 外資注資入嚟。咁所以換句話講，就係喺 administrative 上咧，其實佢嗰個 efficiency 未必同香港有得做到比較。咁但係你話如果係一個好 nascent 嘅 market，譬如我哋講緊 nature，我哋講 biodiversity，講呢咁新嘅 market 時候，調翻轉咧，反而呢一邊個 commitment。又反應去得好快，就係因為正正我哋啱先有提及到嘅 public-private partnership 可以政商即係叫做government 政府同埋私人機構真係可以行得好埋，坐埋一張台度，連埋我哋包括我哋在內嘅 innovators 一齊去講 ，OK， 我哋依家國家需要呢一個 solution， 我哋需要去 internalize nature， 我哋需要 deploy 更加多嘅 NBS 嘅時候。我哋究竟乜嘢嘅 project 係適合喺呢度落地？咁所以我哋喺呢一啲 conversation 上就會見到好多 project 嘅落地個速度真係快好多。咁佢哋有冇話即係譬如佢哋見到其實最近喺 COP16簽咗呢一個昆明蒙特利爾全球生物多樣性框架嗰個，其實嗰個係咪 Target 2？咁佢就話要 restore 30% 嘅生境咁樣啦。咁即係其實你呢個嘢都 kind of 即係你呢個 project 啦，都係一個restoration 嘅 effort。咁佢哋有冇真係將嗰啲 policy 咁就掕翻去啲落地嘅 implementation 嗰度咧？都有嘅，譬如30x30啦，又或者係 TNFD 啊，講緊 nature 啊、biodiversity 啊、net positive 啊，其實呢一啲好，我哋可能喺香港都有提及嘅一啲 policy level 嘅。keywords，我哋喺呢邊已經落緊地，咁你會見到就係，我覺得有一個 communication 真係好緊要。我哋啱先有提及到嘅好多呢啲所謂嘅 public-private partnerships，就係發生喺同一張台上。點樣由一個可能政府嗰邊落地去講話，我哋而家要做我哋嘅 leadership，會真係講話，我哋需要講 nature，講 biodiversity，去 educate 到 private sector。原來呢一個係一個 topic，我哋係需要做，而且佢係的確係有一個 market opportunity 喺度嘅時候，將呢一個 education 直接 implement 咗落去啲 seniors 度嘅時候，
到我哋呢啲 solution provider 嚟到嘅時候，我哋唔需要重新去 educate 究竟點解我哋要 invest 喺海洋度，點解我哋要 invest in biodiversity。其實呢一個 mindset 就已經由一個high level 嘅 conversation 入面已經種植咗嚟咯，都即係啲領導啊，啲領導自己佢哋就要落 order，話俾啲人聽，我哋要做嘢啦，我哋要跟翻呢一個 global 嘅呢個 policy framework 去做嘢，咁樣係咪咁嘅意思？咁就呢度就咁成功啦，可以推得咁快，3年啫，咁就整咗好多呢啲產品出嚟啦，又可以賣去其他地方啦，咁樣。咁你有冇啲咩？即係你作為一個年輕人啦，嗱 under IUCN 嗰個 definition 咧，其實 under 35歲咧都係 youth 嚟嘅，OK。咁嗱，你作為一個年輕人，咁你會有啲咩忠告係俾一啲即係又想去做啲嘢去幫到環保，但係同時咧又想係有生計嘅，係啦，係賺到錢嘅，咁有啲乜嘢嘅tips 啊？首先多謝 Kitty 你重新定義咗呢個年輕人。但我講到我心虛，我都係年輕人嚟㗎嚇。我仲有唔係好多時間咧，咁我就趁住今日呢一個新嘅 definition，我就 define 自己係一個年輕人。我覺得幾得意嘅就係、如果諗翻轉頭過去5年嘅經歷啦，我都係會仍然選擇喺香港開始創業。我覺得今日如果係大家我哋嘅聽眾係香港嘅年輕人，我覺得香港有一個好好嘅機遇，就係我哋嘅政府的確係擺咗好多資源去令到我哋嘅初創嘅風氣係更加好。咁起碼至少就係你頭1-2年仲喺度揼緊個 business model 嘅時候，你唔使餓死。即係呢一個一開始靠 funding 去幫你 scale，去幫你砌好個 business model，呢一段時間我覺得好 critical。Green Tech Fund 係其中一個。Green Tech Fund 就比較後期嘅一個 acceleration 嚟嘅。佢真係做到有個技術已經 ready，咁佢幫你大規模 scale 嘅時候，佢係後期嘅。咁而且佢個 size 亦都係非常之咁可觀，仲要唔係 equity base 嘅，佢真係唔係攞公司股份。咁所以你啱先都講到就係由你一開始嘅初創。可能係真係好細細地10萬蚊，由 Science Park 咁到你再去入到去佢嘅 incubation，可能140萬或者係 Cyberport。咁我嘅經驗就係Science Park 啦。咁到你一開始由你第1年去到第2、3年，到你真係 ready 有 product，其實一樣後期係你由初中後期其實你都有 funding support。咁我覺得呢一個要以初創真係好難，真係好難，真係九死一生嘅。咁係一生啊！我哋每一年都仲係希望自己係個一生。係。咁初創的確唔係一個最容易行嘅路。咁但係我覺得喺香港咁樣嘅條件之下，唔單止係除咗有 funding 嘅 support 啦，我哋技術亦都真係硬實力其實係喺度嘅。我哋有咁多大學，同埋我哋又以海洋生態為例啊。香港一個咁特別嘅環境，如果我哋可以 demonstrate 到喺香港都得嘅話，其實絕大部分外地亦都係會有呢個參考嘅價值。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大家係有一個譬如 green tech 或者 nature tech 對生態有興趣，或者係無論你係對 climate、sustainability、carbon、biodiversity，只要有興趣，我都覺得真係可以去試下。至少我哋政府係有一個俾咗一個安全網，我哋就係已經 de-risk 咗好多以往創業嗰種，你真係要去借錢，你先至有第一桶金去創業嗰隻。我覺得嗰個門檻其實已經低咗好多，已經 de-risk 咗好多。咁你頭先話九死一生啦，咁你係一生嗰個，咁你覺得你自己同其他死咗嗰啲，咁你有啲咩優勝之處咧？好老實講，我真係非常非常 honest 㗎，我覺得99% 都係 luck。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初創好難保證嘅一樣嘢，就係你可能如果你係今日考試，你知道你 tick 晒呢啲 box， 你知道你會成功，你有個 guarantee 喺度。Startup 係冇呢樣嘢㗎，你永遠都唔夠努力，你永遠都唔夠犀利，你永遠都唔夠好。我覺得呢一個係 perpetual 嘅問題。咁好老實講，就我覺得係 a combination of 我哋有一個好好嘅 science 嘅基礎喺度，我哋一路都有 hold on 住我哋嘅 principle， 就係我哋唔係淨係 for profit。我哋點解會跳出嚟？係因為我哋最終嘅目的其實仍然係想 restore degraded marine ecosystem。呢個係我哋公司所有同事都會知道嘅一個唔係口號，而係我哋嘅 principle， 我哋嘅 mission。咁而有一個 science-based 嘅 approach， 而 market 時候啱，亦都好彩咧。就係如果我哋早3年前或者我哋5年前開始啦，我哋再早啲以前，可能10年前開始嘅話，我相信我哋嘅 traction 唔一樣。咁如果我哋既然而係一個好好嘅時候，
你有一個好嘅 solution，combine with 一個 market 嘅 respond，再加上你會有好好嘅投資、好嘅機遇，你有客戶嘅信任，我覺得幾樣嘢擺埋一齊，對我哋嚟講，呢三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呢三個金三角擺埋一齊之後，我哋咁啱好彩就係喺呢一個 at the right place at the right time，即係個時機啦，個 failure 啦，同埋 science。冇錯，硬實力，硬實力，哦，咁就問你最後一條問題啦。咁你覺得咧，即係雖然你而家唔係香港啦，咁但係你都係香港土生土長香港人。咁你覺得你對香港嘅2050有啲咩期望？我講一講 BSAP 咯，即係我覺得biodiversity 我哋啱先不斷講緊話都係近幾年先至開始，先至有呢個 market shift，先至有呢個 market interest， 但係其實香港呢個實際數字要理解話翻俾我知啦。其實 biodiversity 唔係一個新嘅 topic，喺香港嚟講，佢一路都喺我哋 policy 入面，無論係我哋嘅 EEB 定係 AFCD， 其實都一路都係有做，你有做呢個 conservation 同埋 biodiversity 嘅 product 喺度。咁究竟我哋點樣由一個 conservation exclusive 嘅一個 sector 或者 proposition leap 去另一個位，就係點樣可以對香港作為一個雙贏嘅狀態。Kitty 我都見你有好多 topic 係講 nature capital，究竟點樣可以做到一個係佢唔係淨止係一個單靠唔係淨係政府嘅 responsibilities， 唔係淨係靠政府 funding 去 survive 嘅一個 initiatives，而係真係可以做到對個社會，甚至包括係 societal 定係 financial 都係有一個 feedback 嘅時候，我相信 restoration 唔再直局限於係R&D scale、pilot scale，而係真係可以做到一個 ecosystem 同埋個financial integration， 即係將 conservation 變咗一個 business。conservation business。但2050，呢啲好快㗎啦。如果好似即係譬如喺呢度咁樣，所有嘢都 OK move 得好快咁樣，咁我覺得應該2030之前都應該做到。我覺得3年前我哋起碼可以做到一啲政策上嘅改變啦，即係我哋都好彩可以有 green， 我哋坐咗係 green tech、green finance。咁其實呢個亦都係一個 indicator， 就係政府的確係有呢個 vision， 亦都係有呢個遠見去睇到，其實 sustainability 唔再係一個 CSR 嘅嘢，而係真係要，如果我哋要繼續 business as usual 嘅話，我哋真係要 materialize sustainability，而當中兩個 factor 就係 carbon 同埋 biodiversity。咁所以見到有呢個 mission 喺度啊，咁我見到。希望係見到2030年之前啦，有更加多嘅 BSAP， 我哋可以希望見到 BSAP 嗰個 action plan 入面係會有更加多唔同 stakeholder 嘅參與，尤其係 private sector 嘅參與，咁同埋係真係有更加多嘅項目可以落到地去 demonstrate 到究竟 NBS 喺一個 business case 入面佢係點樣可以 realize 到。好啊，咁我就好期待嚟緊繼續同你合作，希望可以將呢樣嘢繼續發揚光大，咁就香港説好香港的故事啦。説好香港故事。咁就好啦，今日好多謝 Ferko 喺百忙之中咧，都喺呢個阿布達比嗰度，即係帶我去參觀唔同嘅地方、唔同景點，同埋嚟佢嘅工場嗰度參觀啦。咁就如果大家咧中意呢一集嘅話咧，就記住要 comment 啦、like 啦、share 啦。咁就好快有大家會再見㗎啦，相信，哈哈，拜拜，拜拜。